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Sake 咯。咁啊，清酒配日本料理或者和食就係常理啦。配中菜咧可能係常事，咁但係配西餐咧就或者係不可思議。其實咧 Sake 喺食物配搭上面咧可以有無限可能嘅。咁啊早排咧我就參加咗由酒園 Sake Moto 搞嘅一個叫法國松露芝士導賞清酒配搭嘅研習交流分享會啦。咁啊今次已經係我第2次參加，因為我本身咧係一個芝士控嚟嘅。咁啊2次加埋咧都用咗10幾款嘅 Sake 都配咗成6、7款嘅芝士嘅。咁所以咧其實都有少少心得咧可以分享。咁啊，首先第一類咧就係清酒咧，本身都有唔同種類同埋口味嘅。例如你可能會有啲胡媽咪重啲啦，有啲花香果香重啲啦，咁亦都可能有純米酒或者有大吟釀啦。咁但係如果要配搭咧用牛奶發酵嘅芝士咧，以下啲2類咧係比較適合攞嚟做 food pairing 嘅。第一樣咧就係酸度高嘅清酒啦，咁啊好似 sparkling Sake 咁樣啦。咁酸度高嘅 Sake 咧，可以中和一下咧芝士嘅油膩嘅。嗱，我咧就會建議你咩都未飲之前咧，就食一啖芝士先，一嚿芝士先，跟住就再飲一啖清酒。咁咧飲清酒前後咧，你會係好感覺到咧嗰個芝士嘅分別嘅。嗱，飲 Sake 之前咧，你就咁食咧，個芝士咧個感覺會比較 creamy 嘅。你飲咗一個比較酸度高嘅 Sake 之後咧，嗰個奶味咧就會突出咗好多，咁個 creamy 感咧就減低咗好多，咁同埋咧個奶味咧會變得圓潤好多啊，同埋順滑咗啊，咁呢個感覺係幾得意嘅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咧嗰個 sparkling Sake 同埋芝士咧，你可以即係作為一個伴酒用啦，即係你可能飲 sparkling Sake 想揾啲嘢食，咁唔一定雞泡魚乾啊，你揾芝士可以一樣可以攞嚟伴酒啦。咁啊或者即係大家餐前傾下偈、吹下水嗰陣時食咧都係幾開心嘅。咁啊，第2種咧就係一啲叫天然系嘅清酒啦。嗱，講翻啦，酒母嘅 Monomi 嘅釀造咧，大致分為2個派別嘅。第一個咧就係速釀院，第2個就係天然系。咁啊，速釀院咧就用即係呢個添加乳酸啦。咁而天然系咧就例如生丸同埋生肺咧，佢就係用天然嘅方法咧去漚個乳酸嘅。嗱，我長話短説就係其實佢哋都係做完個 Monomi 出嚟之後咧，就冇落出釀丸，而嗰啲乳酸咧係自己漚出嚟嘅。分別在咧生丸咧就要撞人揾支棍去搞，生肺咧就唔使揾支棍去搞，但係相同咧佢都係天然混成嘅乳酸嚟嘅。咁所以咧呢啲天然系嘅清酒啦，即係生丸同埋生肺咧，多數咧都係啲菇味啊同埋乳酸味較濃啊。咁其實呢啲味道咧就同芝士嘅基本口感咧不謀而合啦。咁咧我就認為天然系嘅清酒咧，配搭松露啊，即係有松露嘅芝士咧，可以話係好驚喜啊！咁我嗰日咧就配咗咧呢個2款都加咗黑松露嘅芝士啦。哇，其實咧你配上自然系嘅清酒咧，佢就會將芝士嗰個奶味咧爆大咗啊！咁咧松露咧，其實佢松露以外咧，佢個芝士味都好濃啊！咁咧就將嗰個奶味奶香爆大咗啦，個口感咧就增強啊！直頭咧即係嘭嘭嘭喺個口入邊嘅。咁咧同埋咧Sake 嘅紫味同埋胡媽咪嘅紫味同埋菇味咧，喺芝士嘅pairing 之下咧就變得圓潤喎。咁但係我覺得咧最正啦，都係嗰個爆發力啊！係Sake 同埋芝士咧一齊爆。嗱，呢一種爆裂咧要係即係超級芝士愛好者先會感受到。嗱，如果你真係咧好似我咁係芝士控咧，我就真係建議你咧去買一啲有黑松露嘅芝士，跟住咧就再買支生丸或者生肺啦。通常個人啊2樣都中意，但係我見每一次 pairing 咧，都基本上係生肺做主導咧，咁啊可以買支生肺去試下嘅。咁啊呢個咧就係即係你係用一個相近嘅原理咧，去將2樣嘢嘅特點突出，咁所以就得出一個爆發啦。咁咧其實今次咧又好得意啦，因為 Prayer Sake 啦，咁主持人即係酒園嘅社長啦，佢就特別預備咗一個叫味噌芝士。
咁咧就係用西式嘅芝士咧，就配上日式嘅醬油啦，咁就味噌嘅鹹啦，聯成芝士嘅奶咧，就溝出一個好獨特嘅菇味。跟住咧再配上天然係嘅 Sake，咁我哋就係揀咗山肺，哇嗰個菇味咧就〜滑咗好多，咁咧你成支 Sake 飲落去啦，山肺本身都已經有一定嘅複雜度㗎啦，咁你再加埋呢個芝士落去咧，呢個有黑松露嘅芝士落咧，哇！你完全可以諗下嗰個口感啊，係幾咁爆發。即係如果你又好中意山肺，又好中意芝士，我 highly recommend 即刻去買芝士同買山肺去試下嘅。咁啊嗱，既然而家好多日式料理都會配champagne 啦，咁我覺得其實清酒咧同西餐係一定冇違和感嘅，咁啊在乎係咪肯嘗試嘅啫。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聽，下次再分享其他 Sake 同埋食物嘅嘢，拜拜。